廣州嘅底盤醫生嚟啦！今日咧呢架車咧呢堆嘢，連埋個發動機都掉落嚟，花幾千蚊就搞掂晒。你好似呢啲緩衝膠啦，老化咗啦，佢會有異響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個避震頂造成，時間長咗、扭咗、老化咗，打方向就會有一聲響啦。講到煞車皮咧，如果蝕咗或者磨損咗，一定要定時更換啊。光機如果時間長咗、磨蝕咗入邊啲齒，打方向嗰時候一樣會有異響嘅。所以咧呢大堆嘢，我哋幫佢做個大保健，價錢實惠，同埋一處過可以幫你架車還原翻新車一樣。呢個咧就波箱油封啦，時間長咗咧會滲油啦，同埋呢度咧有個曲軸牛油封啦，最容易滲油嘅時間長咗咧，我哋都要定期更換。仲有咧氣門室蓋墊啦，時間長咗佢一樣會有滲油嘅。所以咧呢架車咧，我哋就成個發動機掉落嚟，我哋都會幫佢全部換晒佢，洗得乾乾淨淨。嗱，你睇啦，我哋呢度樣樣都有啦。如果咧你架車覺得底盤有異響啦，你交俾我九爺，我樣樣都幫你執得企企理理。收車記得關注野馬九爺。